好，咁咧今日咧就我講到啦，就係咧叫未來嘅感恩祭啊。咁呢個係我平時我哋家庭教會嘛，教會我哋咧會有每個月有一次嘅分享餅同酒啦。咁咧其中咧我哋咧會將一啲嘅果子咧放埋出嚟，咁就係一個感恩咁樣。咁又所以今日咧我哋會講感恩祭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除咗會講咩係感恩祭，我哋大家一齊去實踐一次過。咁咧一開始講到之前咧，我哋先有祈禱。跟住咧，你去賜福我哋，預立我哋喺你面前獻上嘅任何身心靈嘅部分，呢啲獻上。主，你係親自賜過恩典俾我哋，讓我哋藉住你嘅道，我哋更加知道我哋為咩要獻上，我哋所獻上嘅全是你嘅恩典。奉耶穌嘅名禱告，咁咧前排咧就好過而家真係好緊要。其實前排我又同阿 Michael 爸咧傾偈，咁咧梗係啦，成日都傾偈。咁咧佢咧就分享咗一個咧，佢曾經做咗個祈禱。咁我就唔講嗰個祈禱個內容。但係咧呢個祈禱咧，其實佢就將個主權交俾神。咁你話祈禱梗係將主權交俾神啦，咁都係冇錯嘅。咁佢將呢個主權交俾神之後咧，後來就不斷地咧經歷咧神嘅工作。咁佢隨便喺個小巴上邊都可以同啲陌生人傳到福音。咁然後咧喺嗰個人落車之前咧，就已經幫我決志信主啦。可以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啊？就連車上面嘅外傭啊，同司機都好開心喎！哇，咁緊要嘅，同佢即係信耶穌嘅。然後跟住咧有個小插曲就係司機因為咁咧就入錯咗路線，唔知係咪因為咁咧，所以多咗時間俾佢傳福音啊？西貢啊，去到西京。但係重點咧就係佢將個主權藉住個祈禱交咗俾神。跟住神蹟就發生啦！神係預備恩典俾我哋嘅神。如果我哋信得過佢咧，我哋應該每日都經歷神蹟。好，咁因為咧呢個故事咧喺阿 Michael 爸度即係聽到啦。咁我想咧 Michael 爸咧幫我咧請 Michael 爸出嚟咧，請我哋為我哋有個讀經，好嘛？出嚟啦，出嚟好啲，傍住我啊嘛。呢個咪，呢個係啦，好。由7節到10節。過了一些日子，有㗎。那溪水就乾了，因為沒有雨下在地上。耶和華的話又臨到以利亞說：你起來，往西頓的撒勒法去，住在那裏。我已經吩咐那裏的一個寡婦供養你。於是以利亞起來往撒勒法去了。他來到城門口的時候，就看見一個寡婦在那裏檢查。以利亞呼叫他說：請你用器皿取點水來給我。他去取水的時候，以利亞又叫他說：請你也給我拿點餅來。他說：我指着永活的耶和華你的神起誓，我沒有餅，缸裏只有一把麵粉，瓶裏只有一點油。你看我再點2根柴，然後回去，為我自己和兒子做餅。我們吃完了就等死。以利亞對他說：不要懼怕，照着你所說的去吧。不過要先為我做一個小餅，拿出來給我，然後才為你們自己和兒子做餅。因為耶和華以色列的神這樣說：缸裏的麵粉必不會用完，瓶裏的油決不會短缺，直等到耶和華降雨在地面上的日子，他就去照着以利亞所說的作了。
他和以利亞以及他的家人吃了許多日子，缸裏的麵粉果然沒有用完，瓶裏的油也沒有短缺，正像耶和華藉着以利亞所說的話一樣。我相信佢有練習㗎，大家聽到。咁咧呢段經文咧，佢Michael幫我揾嘅譯本咧好好，同我嘅譯本有啲唔同，不過大家聽多咗少少內容。呢段經文咧一路講咧就係、有個先知叫以利亞，佢為咗要服侍神，但係佢嘅生活好困難，遇到困難。咁神咧就藉住寡婦要接待呢個困難嘅先知啦。佢同埋先知一樣咁貧窮啦，呢個寡婦。而婦人咧，佢以為食完最後嘅晚餐就要餓死，結果咧佢哋都繼續活落去喎。原來咧窮先知嚟到啊，係為咗要餵飽呢個貧窮嘅婦人同埋兒子嘅。後來咧佢個兒子死咗，病死咗，先知又將個兒子復活。咁呢個婦人咧就更加深信上主。呢一段咧係一段咧非常重要嘅經文嚇。喺舊約新約裏邊都非常重要，因為講到以利亞同埋以利亞最重要嘅其中一個事蹟，咁啊記住啦。咁一陣間咧我就會講點解咁重要。咁我就睇落去，我哋先要知道咧咩叫感恩祭啊，因為咧我哋今堂度一路會講點樣係感恩祭。希伯來書呢度講話，拿得祭司職任嘅利未子孫領命照例向百姓攞咗1/10。呢個百姓係自己嘅弟兄，雖然從亞伯拉罕生中生的，還是照例取1/10。佢呢度就講咗咧，原來做祭司咧，神嘅僕人咧係會攞1/10嘅，照例攞嘅喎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咩意思咧？呢度講緊一個獻祭嘅觀念，我哋再睇。呢個獻祭觀念咧，最基本有3點。第一就係、有一個神嘅代表去攞呢個獻祭嘅，即係有人咧想獻祭俾上帝，你冇得就咁獻俾上帝嘅，係有一個咧人咧帶領嘅。嗰個頭先就講就係一個祭司嚇，喺經文裏邊咧其實就係先知。第二就係、神所供應嘅物質咧係會攞1/10嘅，即係神供應佢嘅子民任何嘢都好啦，佢就會攞1/10㗎啦。呢、個叫11奉獻啦，有冇聽過？我都識或者好熟悉，或者唔知你實踐多唔多，總之就係1/10。而第3好重要，好重要。點解要獻祭？就係、叫重建人同神嘅關係，攞走啲阻隔。有3個重要嘅叫做獻祭嘅觀念。咁咧，當你咁樣去睇，哇！要攞1/10，咁即係代表咩啊？即係話，如果有10個人好認真咁樣信靠神，又好認真咁向神感恩，咁嗰啲祭司或者牧者係唔會餓死嘅，因為10個人夾埋就變成一整份嘅糧啦。你當係咁咪？咁當然啦，有啲人咧，佢嘅生活或者佢嘅人工比較多啲，咁啊咪獻嘅1/10嘅量多啲咯。好，然後咧，我哋開始講下呢段經文。呢段經文咧，一開始佢話過咗一啲日子，溪水就乾啦，因為雨冇下在地上。然後就講咧，以利亞就去揾呢個寡婦，又見到個寡婦咧，又執柴啦，又成。咁係代表咩咧？以利亞叫個寡婦咧，你俾啲水我啦，你俾啲餅我啦。咁個寡婦話咧，我都冇㗎喎，我都踢完就死吧。呢個經文咧嘅第10節同埋第11節咧，你見到先知話求你也求你，求咗2次。咁即係呢個先知咧，應該先知係好有能力㗎嘛。呢個先知要求呢個寡婦求咗2次。個寡婦雖然好窮，但係呢個牧者咧，我形容叫牧者或者叫先知咧，佢更窮，仲窮過呢個寡婦，或者係呢個先知雖然佢服侍好有力，但係喺生活上咧，佢需要人支持，佢需要人支持。然後呢個嘅寡婦佢話：我揾2根柴。點解要話揾2根柴咧？
咁我唔知你有冇見過人擔柴或者睇啲即係古裝片，啲人斬柴啊，通常係攞幾多柴？都係要擔好大堆柴啦，係咪？即係翻屋企唔係下下每日都走去斬柴噶嘛，咁啊翻到去慢慢燒翻1個禮拜，然後先再斬個柴啦。點解佢淨係揾2斤柴咧？點解唔揾多幾斤咧？因為對佢嚟講，呢個係最後嘅晚餐，其他嗰啲柴都用唔着。所以佢攞埋呢2斤柴，其實係即係含住一泡眼淚嘅意思就係、是、我都好窮噶，先知你靠神又點會死啊？我係普通人嚟嘅啫，即係呢個寡婦嘅意思就係、是。咁呢度有個先知啊，窮先知，我形容都係一個窮牧者啦。佢唔係因為懶惰，或者唔係因為不幸，佢嘅貧窮係佢要為世人成為一個考驗。咁係咩考驗咧？咁我又見到一個窮寡婦喎，其實咧佢都好敬虔嘅喎，即係佢都好深信神。佢唔能夠自己去尋死，同時間咧佢又唔能夠讓幾個兒子死先。點解啊？如果佢自己去尋死，個兒子都係冇人照顧，都會餓死啦，係咪？咁佢又唔會忍心自己整死自己個仔先，等自己食飽多2餐咁，佢都唔會，所以係好兩難。而佢覺得神比起佢自己嘅生命仲更加大。我死咗之後，我會翻到去神嗰度嗎？佢有呢個疑問，所以咧佢話死就死吧。咁咧呢個故事咧，我講到有窮寡婦啦，有窮嘅牧者。咁我哋要提到貧窮嘅人，咁我哋要睇下即係咩叫貧窮咧？我哋再睇。咁呢個咧係世界嘅宣明會，咁佢嘅一個即係報告咧，佢話全球有一半嘅以上嘅人口都喺亞太區，即係咩啊？喺香港呢個地方都係包括喺亞太區。而呢度咧同時係擁有最多飢餓人口嘅地區。OK， 呢個係聯合國嘅23年嘅數字。咁咧全球嘅飢餓咧，其實係好近嘅對我哋嚟講。咁香港人點樣看待食物嘅咧？香港人咧就每日丟棄嘅食物係有3191公噸，我唔知有即係有幾多，唔知用公噸去計。但係諗下，哇！世界上仲有咁多人喺度捱餓喎。所以咧，當我哋咧讀聖經嚟到呢度，就算個聖經信息幾咁熱，哇！講到貧窮喎，你都關心下貧窮啦。咁而身為生活喺好咁富足嘅世界公民咧，我哋咧應該係有能力做一啲改變或者減少浪費嘅。咁你有陣食飯，你記住咧，諗起啲嘢食，唉，咩飯傳統話，唉，唔係咁好食，都食埋佢啦，唉，死就死吧啦咁樣。咁而咧呢個2025年嘅報告嚇，就講話非洲咧就有3億嘅人口面臨飢餓，3億喎，佔嗰個地區20%，即係2成。而亞洲咧都有2.9億，咁都好犀利嘅亞洲。咁聯合國咧佢又表示咧，全球嘅飢餓嘅人嘅重心已經從亞洲轉移到去非洲。即係點為止轉移到非洲？非洲啲人可能仲窮好多，佢嘅生活仲慘好多。而嗰個地區咧近年咧，佢哋飽受咗好多極端氣候啦。咁我哋咧每逢打風嚟，我哋知咩叫極端氣候啊？同埋有好多地方嘅衝突，令到嗰啲飢餓嘅情況好惡化。咁今年嘅5月咧，甚至乎咧蘇丹嘅內戰已經導致有2000萬人面臨糧食嘅唔安全，2000萬人。咁啊，中東嘅戰爭如果繼續落去咧，幾百萬人口係會面臨即係急性嘅飢餓，即係總之咧就係嗰啲食物供應鏈又會斷裂啊，市集又會關閉啊，好多人流離失所嘅風險。當我哋咧讀聖經嚟到話啊，呢個窮寡婦，佢仲獻上食物喎，佢唔係咧祈求啲乜，佢更加唔算係感恩啦，係咪咁肚餓？而係佢壓重住，佢講一句咩啊？有冇留意到啊？俾埋你啦，死就死吧！佢話死就死吧。
我哋會唔會壓住喺神上面咧？定係咧我都覺得，我都冇，上帝你仲問我攞咁啊？可能嗰個寡婦裏面有一刻都係咁樣諗。所以咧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咧會有第一個咧叫做禮儀部分嚇。咁一陣間咧，我請你咧每個人都出到嚟咧攞一個杯，攞完個杯之後咧就翻埋嚟個。點解攞呢個杯咧？我講講先，同大家出嚟講。我哋咧需要紀念咧，其實我哋冇帶啲咩嚟到世上，我哋最起初都係一個貧窮人，所以今日當我哋聖經讀到呢度，我哋都去紀念一啲窮人，好嘛？呢刻咧，我邀請每一個人上前去攞一個杯。每個人自己攞啦，每個人自己攞啦嚇。嚟到呢張台上面攞啦嚇。係啦，如果冇咧就帶翻到。OK， 每人攞一個杯，冇錯。好，啱啱好啊，剩翻最後一個。係咪最後？哇，係。嗱，統計數字，頭先聽咗好多統計數字啦，唔準確㗎，即係突然之間又會多啲人㗎，上帝俾嘅恩典又多啲人。好，然後咧我想大家一齊讀箴言19章17節呢兩句嘅經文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讀。憐憫貧窮的，就是借給耶和華，他的善行耶和華必償還。好，我哋咧少少望住呢個杯去靜默10秒咯。我哋起初都係貧窮嘅，我哋呢刻紀念一啲窮人。然後咧經文咧，我哋繼續睇落去喎。呢個杯咧好重要啊！自己揸喺手度，唔好跌咗，唔好成啊，係屬於你。好，我哋再睇呢度咧，就講到第8節，就講耶和華就有説話同呢個先知講，即係歪翻大氣之前，總之你去嗰度，我就吩咐咗嗰度有個寡婦供養你咁樣，咁啊先知以利亞就去啦。咁啊去到咧就經歷頭先嗰段個寡婦話即係死又死敗嗰段咧，以利亞就同佢講咗一啲好特別嘅説話。總之叫佢俾個餅，做個餅俾我啦，俾啲水我啦，就咁。最後咧喺第16節咧，佢就經歷到神嘅供應啦。起初咧個寡婦諗住，呢個係最後晚餐嚟，我哋諗住食完就死㗎啦。後來咧佢連自己同埋屋企人咧都被救援喎。咁呢個寡婦咧，佢其實都後知後覺，原來神明知我咁窮，都問我攞，唔係想綁住我哋嘅，而係想救援我哋。咁咧，佢點能夠救活咧？點能夠被救活嘅咧？個寡婦嗰個關鍵就係唔係神想救你，你就得救嘅喎。你肯唔肯接受用神嘅方法救你先？用神嘅方法救你，你肯唔肯先？神嘅方法就係佢唔係單止想救你啊，佢想藉住你幫手救埋，我當呢個啊，救埋呢個貧窮人，肯唔肯咧？咁個個都佢仲有病添，咁啊總之救埋佢，唔係淨係救你，救埋佢，或者救頭先一個窮嘅先知、窮嘅牧者。我哋再睇。咁咧係咪？好，呢個啱啦。咁咧，先知就講咗句嘢喎，喺第13節，佢話：只要先為我做咗個名。咁咧呢個窮寡婦咧已經接待佢啦嘛。佢見佢咁窮啦，但係你哋唔好食住，俾咗我先，你明唔明啊？先俾咗我先。咁你就會喺度諗要先知嚟到呢刻先至嚟自施精，會唔會咧咁樣？即係冇理由
我哋作為牧者，梗係要照顧住啲羊先啦。你食飽先啦，我冇嘢嘅，其實我好肚餓，死都話我冇嘢咁樣，應該係咁噶嘛？唔係喎，佢話你俾咗我食先。嗱，呢個好關鍵啊！因為神佢講一句話喺最上邊第9節，佢話：我已吩咐一個寡婦供養你。咁呢個先知點知道神吩咐邊個寡婦咧？因為嗰個地區可以唔止一個寡婦㗎，因為嗰個地區都捱餓嘅，唔係淨係先知捱餓嘅，成個地區都好飢餓。原來個關鍵就係邊個供養你，嗰個就係神所吩咐嘅寡婦。原來係咁喎，所以先知話先為我做一個餅，其實係一種確認。呢個寡婦係唔係神所吩咐、所揀選嘅寡婦咧？咁呢個關鍵係咩啊？神揀選人啫，人可唔可以唔接受咧？係得嘅，呢個貧窮人佢話俾我聽得，係可以唔接受。所以先知提出一個要求：如果呢個寡婦唔接受嘅話，我都係要先顧我同我個仔先咁樣，可能係咁啦。咁都覺得都好人性啫。咁但係咁佢就唔算係神真正揀選嘅嗰個人。佢若果拒絕被揀選，佢連同佢個仔都會錯過呢個得救。我哋睇下呢個羅馬書咧3章25節，佢話神設立耶穌做挽回祭，挽回即係贖罪咁嘅意思啦。係憑住耶穌嘅血，藉住人嘅信兩樣嘢喎。耶穌嘅血，人嘅信，要顯明神嘅義，因為佢用忍耐嘅心寬容先時所犯嘅罪。咁呢度咧好重要嘅講咗一樣嘢叫做挽回祭。挽回係咩意思咧？就係重新挽回翻人神關係。神親自做咗一樣嘢，好想同你挽回翻佢同你嘅關係。我哋咧或者唔覺得自己犯罪，但係其實我哋咧都離上帝好遠嘅。我哋咧都唔係好想跟上帝嗰套嘅，而神嘅拯救，佢只係留俾相信佢、接受佢方法嘅人。咁咧，我講個少少嘅故事啦，就係咧，我上個月咧，我喺教會嘅，我哋都有教會嘅，我哋教會都有收奉獻嘅。咁我哋收到嘅奉獻咧，唔夠60%，唔夠60%，即係代表咩咧？扣除啲基本開支咧，我嗰個月就有200蚊嘅零用錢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唔單止係咁，最重要係跟住有3個教會嘅年青人喺唔同嘅場合就提出話要請我食飯。咁我唔知係咪好開心啦，定係好慘定，但係都好好啊！有啲年青人肯請我食飯，可能佢都好窮噶嘛。因為對佢哋嚟講，要佢哋11奉獻，佢都好有痛。即係有錢啊，不如我計劃下去旅行啦，我準備下結婚買樓啦，我即係進修下，然後搏升職好過啦。排到幾時先輪到接濟貧窮人咧，或者接濟貧窮嘅牧者咧？所以咧呢度咧呢段經文咧帶出一個問題：如果將一個牧者先知嘅困難帶到嚟信徒當中，會唔會好為難啊？牧者唔係有神照住嘅咩？使唔使我供養佢啊？有時候我哋咧會太超然咁樣去睇牧者，牧者都要食飯㗎。你一陣食嗰個飯嗰個價錢，佢比同樣嘅價錢冇折㗎。所以咧，陣間咧見到咧，即係去照顧下。檸檬有8折啦，有個即係好心地嘅貧窮人，佢就講咗個小貼士俾你聽啦。我哋再睇呢個提摩太前書咧5章17節，佢講咩咧？佢話嗰啲善於管理教會嘅長老，即係包括執事都係㗎，當以為配受加倍嘅敬奉，應該要即係特別尊重佢啦。而嗰啲勞苦傳道教導人嘅人，更當如此。咁啊，因為經上面講，牛喺嗰個禾場上面踩谷嘅時候，唔可以攏住，即係綁住佢個嘴，因為佢話工人得工價係應當嘅。
咁唔知呢段經文咧，你熟唔熟悉啊？呢段經文都好緊要。當我哋咧讀經讀到呢個窮牧者，哇！以利亞先知又好，我哋試下停低手諗下，我哋身邊見下我哋身邊一啲貧窮嘅人啦、牧者啦嘅需要。好，當我哋紀念嘅同時咧，就講緊原來呢個寡婦咁窮，佢都能夠供應牧者，即係咩啊？佢都覺得自己手上面都仲有啦。所以咧，我呢刻咧就俾大家咧有一啲嘢，咁咧我就要出動提子啦。咁呢一陣間咧有兩盤提子，咁咧大家咧每人咧可以喺個盤上面咧攞1至到3粒提子嘅。OK， 3粒就為之滿啦，因為我唔知咧即係會唔會好多人咁樣，所以我買唔到咁多嚇。咁咧一陣間咧每個人咧就出嚟攞 ，OK。咁你攞你足夠嘅提子啦，唔可以超過3粒。咁點為止1粒？點為止2粒同3粒咧？第一好容易嘅啫，第一就係我經歷神嘅恩典好少啫，所以我只係攞1粒。咁咩叫好少咧？你有能力翻到嚟教會崇拜，呢個係最基本嘅恩典啦，係咪？咁你最少都攞1粒嘅，我相信嚇。攞唔到1粒嗰啲人係唔喺現場嘅 ，OK， 所以你喺現場一定攞到1粒。好，咩人攞2粒咧？就係、我喺神身上都有一定嘅經歷，即係阿董嗰啲成日都講呢啲係咪勁嘢咁樣，我都有啲經歷嘅，覺得自己有啲經歷，你就已經可以攞2粒啦。好，咩人攞第3粒咧？好緊要啦，就係唔係窮人，窮人都可以攞啊！我係經歷神嘅恩典嘅，而且我身上我會經歷更多，我會經歷更多喎。我相信我哋經歷更多，咁你就可以攞3粒啦。你諗清楚，你攞1粒、2粒同3粒，你放心下，所有人攞3粒嘅話都係夠份量嘅，應該喺神嘅恩典下，我相信。OK， 諗一諗俾自己。你覺得喺神裏邊經歷好少恩典嘅啫，咁你咪攞1粒咯。我都有啲經歷嘅喎，攞2粒。我相信我會經歷更多嘅，咁你就攞3粒啦。好，呢刻請你出嚟，攞你份量嘅果子，咩顏色都冇所謂嘅。我覺得你佢覺得自己攞幾多？有料到係嘛 ？OK， 可以鼓勵佢，可以。好，攞咗幾多你自己知道喎，唔使客氣嘅，洗乾淨嘅，洗乾淨。好啦，未攞嘅去攞咯喎，最少攞1粒嘅嚇，因為你嚟到現場就係最少1粒㗎啦。大家都好謙卑啊，你夠啦，留翻俾窮人。好，自己攞幾多咯喎啊！如果你覺得諗落都好似應該要攞多粒嘅，我俾你再出多嚟1次嚇。你諗清楚，好似應該都要攞多粒。係咪有人攞啊？請攞啊！請出嚟攞。大家攞完足夠嘅果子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頭先攞嘅時候咧，好似好緊張喎。究竟我係2粒啊，定係3粒咧？好似患得患失咁樣，繼續揾。好，咁我哋咧繼續睇經文好嘛？咁咧呢段經文咧，去到第17節嘅時候咧，我哋再一次請 Michael 翻去繼續聽佢嘅讀經好嘛？這些時候，那婦人就是那個家庭的主人的兒子病了，他的病情十分嚴重，以致呼吸都停止了。於是婦人對以利亞說：
神人啊，我跟你有什麼關係呢？你警告我這裏來，使耶和華想起我的罪孽，殺死我的兒子。以利亞對他說：把你的兒子交給我吧。以利亞就從他的懷中把孩子接過來，抱他上到自己所住的樓上去，放在自己的床上。以利亞呼求耶和華說：耶和華我的神啊，我寄居在這寡婦的家裏，你也降禍與他，使他的兒子死去嗎？然後以利亞3次伏在孩子的身上，向耶和華呼求說：耶和華我的神，求你恢復這孩子的生命吧。耶和華垂聽了以利亞的話，孩子的生命果然恢復活過來。以利亞把孩子抱起來，從樓上下到屋子裏，把孩子交給他的母親。以利亞說：看，你的兒子活了。每人對以利亞說：現在我知道你是神，耶和華藉着你的口所說的話是真實的。謝謝你講法，讀得好好啊！應該每個禮拜都有喺圖巴有好定次嘅多嚟復經咧，非常之好。打手掌得㗎，打手掌。咁啊，使乜要攞翻多一個粒果子啊？好似又多咗啲恩典喎。好嗱，呢段經文咧好重要。頭先咧有不同嘅譯本，讓大家睇多啲，我哋睇落去。呢度咧就講，其實咧呢個寡婦經歷緊患得患失，好似咧又食飽咗冇事啦咁樣，有幾個月，轉頭個仔又死咗，會搞事啊咁樣。咁咧呢度咧嘅第18節，頭先話我同你有咩關係？因為我哋個譯本咧就叫做我與你何干咧？神想念我嘅罪啦咁樣，你唔好埋嚟啦！你係一個神人，你我嘅服侍好巴閉定點？你唔好埋嚟啦！神諗起我嘅罪，我就大鑊。咁當寡婦咧諗起話我嘅罪嘅時候咧，佢就諗起係其實呢度有個天災啊嘛。其實佢哋嗰個地區咧都非常之貧窮同埋飢餓。然後佢就會諗起哇，摩西有一個實災喎，最後個災你知唔知咩嚟？叫黑暗之災係咩嘢啊？每家每戶都掃一掃嘅啲事情，然後咧就逐家逐戶審判，審判落嚟到我個家喎，咁樣大鑊啦咁樣，最好就唔好遇見啦。呢個寡婦咧相信佢個仔，或者我哋應該咁樣理解，佢個仔冇可能永生嘅，佢一定會經歷病啊，甚至乎佢都會經歷死嘅。但係人死未必係神降禍㗎，有時出於天災啊嘛。但係佢咧，呢個寡婦嘅回應咧，佢係寧願降服於神。最後咧救活咗佢個仔啦。24節咧，個寡婦話：耶和華藉你所口講嘅話係真嘅。咁先知講咗咩話？先知就祝福咗佢嘅面同油唔會短缺啦。咁啊呢個係真嘅喎。咁兒子病死咗啦，先知又為個兒子祈禱咁樣。哇！個兒子都復活啦。所以咧個寡婦經歷完吃飽咗幾個月，又經歷完個仔又復活，佢更加深信無論係死係生係禍係福，生命都係神中。而係藉住先知同牧者咁樣祝福佢一家。見到嗰個過程。咁咧嚟到呢度咧，我又諗起一個故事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咧有人知道咧我屋企咧啱啱接待咗個年青人。咁接待咗個咩咧？就係我嘅業主，其實都係我好朋友嚟嘅業主。佢個仔，咁咧佢哋一家幾口翻咗嚟香港啦。總之就易啊嘛，翻咗嚟香港。咁個仔咧就喺我哋屋企住咗3個禮拜。有冇試過接待人住咁長時間？3個禮拜，即係嗰啲 miss 咧，我哋接待下啲學生3個禮拜。OK。咁但係咧咁其實佢哋咧嚟咗個幾月啦，一家4口。如果全部住晒喺嫲嫲屋企咧，就太逼啦。咁同埋如果要朝早7點鐘起身咧，對個年青人嚟講太辛苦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安排咗個書房俾佢瞓啦，
咁咧就俾佢最重要係咩啊？訓導自然醒，呢個金句嚟㗎，對佢嚟講。咁有一次咧，咁我又翻屋企啦，咁我即係訓導自然醒啊嘛，係咪？我見到咧門同閘都冇鎖啊嘛。原來個年青人咧出門嘅時候冇鎖好門，冇鎖好閘，嚇死咗我哋。咁我心裏邊咧嗰句説話就係：年青人啊，我與你何干咧？你竟到我這裏來。咁後來咧，梗係一定要同佢約法三章啦，講翻啲規矩啊，點樣先至好出門啦。你又唔可以唔俾佢出門啦，又係禁錮嚟噶嘛。咁咧，佢嚟呢度住宿啊，呢個年青人唔代表佢能夠好好照顧自己嘅喎，佢仲要人擔心佢啊。不過咧，對佢嚟講啊，能夠翻到嚟香港，瞓到一個自然醒，能夠靜靜地享受呢個旅程，佢係非常感恩。佢感恩咗幾次啊？所以接待人咧，佢會打亂你嘅生活㗎。所以 Miss 嚇，即係各位嚇。而我哋咧3個禮拜啊嘛，你諗下個寡婦係幾個月喎？而喺以色列人嘅傳統咧裏邊咧係好重視接待㗎，佢哋相信隨時都會接待到天使同埋神祝福。咁你如果再講落去咧，其實新約咧經常提及以利亞喎，唔知你睇新約，尤其是福音書嘅時候，經常提及以利亞登山變像，有摩西同埋邊個啊？以利亞嘅，好成日都。咁佢點解成為以色列人眼裏邊咁重要嘅先知咧？同呢一位接待佢嘅寡婦都有關。原來咧神咧係揀選呢個敬虔嘅寡婦。呢個寡婦咧起初係點啊？佢話：我死就死吧。後來咧，佢經歷咗幾個月，哇！神供應我食糧喎，即係唔知咪餐餐都食嗰啲嘢都神供應我食糧。甚至乎佢經歷咗兒子死咗，個仔死咗，又翻生。咁點解佢有咁深嘅屬靈經驗咧？人係好容易放棄信靠神，即係我都信，但係去到中途我係太辛苦啦，我放棄。而呢個婦人佢冇放棄喎，佢呢份敬虔帶佢經歷到底啊，經歷到底。而呢個仔，哇！佢又死咗又復活，你知唔知係發生咩事啊？呢件事熟唔熟悉嘅？聖經呢度其實係預先講明耶穌從死裏復活嘅神蹟。當時未有耶穌喎，但係預先講明喺舊約嘅時代。神係預先做咗呢一個神蹟，然後咧後世嘅人就可以喺耶穌身上見到佢，佢都死裏復活啦，就認出係神嘅作為。一個咁重要嘅神蹟，即係差唔多聖經裏面最重要嘅神蹟嚟㗎啦。神揀選呢一個寡婦，我唔知咧，你睇下有冇好羨慕佢，好想做呢個寡婦，即係唔係叫你即係要老公死咗啊嗰啲啦，即係。做到佢咁敬虔咁就好啦，咁跟隨神就好啦。假設當你唔使死個老公啊，係咪？佢咧呢一個寡婦對生活已經失去盼望，但係神睇中咗佢，佢嘅內心仲有信靠同埋敬虔。而後世人咧都記得佢係點樣供養呢個先知牧者。咁頭先話啊個仔又復活翻啊嘛，咁個寡婦感唔感恩？實感恩啦！喺以色列嘅傳統裏邊，經歷神嘅恩典係必須要獻感恩嘅獻祭。咁但係頭先呢段經文裏邊咧，冇記載佢又再感恩啲咩？其實咧，佢一早已經獻上咗個禮物啦。有冇人揾到係邊節經文？其實佢已經獻上咗一個禮物啦，12節係咪？好，我哋試下一齊讀呢個12節，可能有啲人睇得清楚唔清楚，我哋都一齊讀。同埋預備起。他說：我指着永生耶和華你的神起誓，我沒有餅，壇內只有一把麵，瓶裏只有一點油，
可以再考慮跟查回家和海做餅，我唔一定死就死吧。咁咧最重要呢個經文，成日都最記得就係死就死吧，即唔係佢好消極，可能都有啲消極，但係佢都唔怕死啦，去到嗰個地步。佢喺絕境裏邊仍然見到自己所擁有，雖然唔多都見到，呢、個就係感恩神嘅供應。呢、個寡婦咧，你見到佢唔留後路喎，死就死吧啦。佢唔係一種晦氣，同晦氣有啲唔同。佢嘅心裏邊就係、如果我剩翻一口氣，剩翻一口氣即係冇咩剩啦。但係神仍然好想用我呢個人嘅話，好啦，用就用啦，死就去死啦嘅意思係用就用啦，用埋佢。當呢個寡婦咧經歷個兒子死而復活，佢將嗰把麵同埋油啦，其實就好似預先獻上感恩祭嘅。其實佢獻上嘅係信心。佢咩都冇，冇錢冇成嘅，仲可以有人獻嘅，叫信心。有冇諗過獻信心？我哋用即係好似即係買股票咁樣去理解下，即係寡婦睇好呢個市，呢個係上主嘅市。就算經歷得或者失，佢都會為未來獻上信心，投資喺神身上。所以呢個寡婦佢嘅作為咧，就問咗第一個問題：咁你拜唔拜上帝先？咁你拜唔拜上帝？你對上帝呢個市場、神呢個國度、神嘅掌權，唔係由你掌權嘅咯，神嘅掌權，有冇信心咧？有冇信心？好，我哋再睇呢一個。咁所以我哋咧有一個奉獻嘅觀念，我哋嘗試咧去組織翻呢段經文嘅就係：你首先要有信心，然後按住你嘅信心，其實你可以奉獻俾教會又好，或者又好，供應俾其他人、窮人啦，頭先講都好。然後第三 part 咧，第三步先至經歷恩典。同我哋咧所講嘅奉獻或者感恩嘅觀念，好似有啲調轉，因為唔係經歷完恩典，然後先至奉獻咩咁？都有呢種。不過，當你發覺乜都冇嘅時候，上帝話俾你聽，仲有嘢可以獻，嗰個叫咩啊？信心。而咧信心咧喺頭先嘅寡婦裏邊講緊，都係佢嘅敬虔同埋佢愛唔愛上帝啊。如果你唔愛上帝，好難叫你好有信心。而呢個恩典咧，你經歷嘅恩典咧，係神早已預備咗俾你每個人都有一份嘅恩典預備俾你。咁預備咗係咪可以你攞唔到嘅恩典咧？係可能會冇。如果你冇信心，信得過上帝，你用咗其他嘅方法，用咗其他嘅自己嘅諗法、途徑，你嘅才能，你唔使依靠神，呢個恩典你可能都會攞。所以咧，如果神問你攞，你願意獻上幾多咧？佢唔係要你獻個兒子出嚟嚇。今日有好多人帶啲細路，唔係要你獻兒子，你放心。又唔係要你獻最後嗰個晚餐，但係佢係你要嘅，可能令你覺得肉痛嘅。我哋啲年青人11年好肉痛。神咧就向問你攞嘅時候，當神問你攞，其實佢唔係單單想救你，佢更加想藉住你嘅手，都救埋你身邊嘅人。好，最尾咧，我哋會獻果子。獻果子咧就係你手上邊頭先有幾多果子，咁你獻啦咁樣。咁你有一粒啦、兩粒啦，或者完全獻上啦，有3個嘅選擇嘅。咁咧就你覺得我都能夠完全獻上嘅，咁你咪獻上咯。你覺得有啲保留嘅，你自己攞翻起1粒先，定唔知攞翻起2粒先。
OK， 咁就人哋唔會睇到你㗎啦嚇，當睇唔到㗎啦。OK， 咁即係你自己覺得你想獻幾多，其實你就獻幾多。甚至乎你就算呢一刻你冇覺得自己好多恩典，頭先話你可以獻咩？獻信心。你會獻幾多咧？好，呢刻咧有10零秒嘅時間，你諗下，你會獻幾多俾神咧？你覺得我真係未必咩喎？記住，你可以攞起1粒或者2粒，應該唔可以攞起3粒，第一點都獻1粒啦，唔係咁，即係少少都冇咩都唔獻啦，係咪獻啲啦？OK， 如果你要攞嘅，準你攞下。咁一陣間咧，我數3聲咧，我哋咧每個人都攞住你嘅杯，行到台前面。準備好你要獻幾多咯？呢個係你同上帝之間嘅，同我冇關嘅，因為唔係獻俾我嘅。啲提子我會食晒嘅。得咯喎，好，請你將你同預備好果子嘅份量一齊行到去台前。好，留少少空間，唔使黐實個台得㗎啦。唔係擺喺台上面，係攞住行到去台前面得啦。留啲空間要俾其他人都盡量圍住啦，咁樣。擺實。喂，你擺住落個杯度先，唔使咁快即好，大家都心裏有數啦。即神知道你知道啦嚇，隔離嗰個知道你當佢唔知先啦。好，咁我哋圍晒喺度咯喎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有一個咧呈獻嘅文。咁咧嗱，大家仲睇到 PowerPoint 啦，主領就係我啦，會眾就係大家。咁有個部分咧要大家舉起，咁咧就將雙手咧就舉起個杯。OK， 舉起 keep 住舉起就得㗎啦。OK， 一陣間有個部分。OK， 大家都睇到咯喎。好。願主與你們同在。我哋將心獻俾主，我哋呈獻禮物，無望恩典係從主而嚟。我哋會獻祭呢啲果子。主使到生命成長，結出果實，讓我哋得嘗人生嘅甘甜。我哋獻上每一個嘅喜樂同頌讚嘅時刻，我哋一同祈禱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當我哋舉起呢啲嘅果子，我哋話我哋想獻上我哋手上面所僅有，甚至乎呢度嗰幾粒提子根本都唔算乜嘅錢啦，邊度夠錢食一餐飯咧？但係呢個代表我哋生命裏邊對神嘅獻上，有我呢一個人同神，你知道，求主你去悅納。實話呢刻，當我覺得自己可能都唔係好有信心，上帝你藉住寡婦同以利亞嘅經歷，話俾我哋聽，就算窮到窿，我哋都仲可以獻上一啲嘢。神你係非常悅納。當我哋咁獻上嘅時候，哇！未來我哋仍然會經歷好多困難，甚或好似個寡婦咁樣，哇！死咗個兒子咁大嘅困難，但係我哋深信主死就死吧，求你悅納，求你帶領我呢一個人，讓我哋呢一個感恩嘅禮物呈現喺你神你嘅手中，蒙你嘅悅納。讓我哋每一個嘅生命都蒙你嘅悅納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好，咁咧呢刻咧，請大家咧按住次序，即係呢度第一就第二咁樣啦。咁排翻住咁樣放翻喺台前面，得唔得？好，請嚟第一個。我喂，連埋個杯，連埋個杯。
成日都諗住擺晒出嚟。OK， 你留少少位俾其他人啊。OK， 一路排落去。OK。如果自己有粒 keep 你自己 keep 住就自己 keep 住啦。你覺得獻出嚟嘅就獻出嚟。跟次序下，跟圈啦，用一個圈，容易啲跟翻個次序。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去到完咗崇拜之後咧，大家認領翻嚟自己嘅嗰個，係啦，冇錯。好，呢刻可以請大家坐。咁咧呈獻咧就我哋差唔多完啦。咁頭先有啲人咧覺得，咦，我未必會獻晒所有嘅，有啲就自己經歷咗一個叫自己食啦，叫偷食嘅啫，要食啦。或者你揸喺手機點算咁樣？其實原來咧有啲嘢咧，你係獻咗俾神咧，就好過自己揸喺手啦。你唔知點算嘅，因為咁咧，盼望呢一個咧叫感恩神，俾大家有個經歷。一陣間完晒崇拜之後咧，大家個別自己攞翻。人哋好難食你嗰粒噶嘛，你又攞過又食係咪？人哋本身得有3粒咁樣，你又得1粒咁樣，咪食少2粒咁樣，好唔 fair 啊嘛 ？OK， 咁樣咧要攞翻自己嗰粒，讓你咧喺神裏邊得着應得當得嘅恩典。啱。